頭先我聽到現場嘅粉絲朋友咧已經嗌佢嘅名字啦，大聲啲，究竟佢係邊個？冇錯啦，就係 MC 啊！哇，今日好有型喎，呢身造型真係冇乜見過喎。好，同 MC 影下相先啦。我哋咧嚟到 TIMA 咧都係一樣要擺下 pose 先嘅。而家先嚟一個普通嘅 pose 先，望住前面嘅記者朋友。點解咁緊張咧？MC 嘅 fans 俾多啲聲嚟聽下先。哇，好犀利啊！好似有佢主場優勢咁啊！好，到第二個 pose 啦，好符合你呢身嘅造型，扮花花。你準備好未？3、2、1，哇！呢朵花好有型啊！我見到佢隻手仲有啲震添啊！好，跟住啦，就係初戀，又會點樣演繹咧？3、2、1 pose， 哇！呢個初戀都非常有型啊！到第三個就係你點樣撒嬌咧？可唔可以向你啲 fans 撒嬌啊？哇！你哋嘅鏡頭準備好未啊？好似佢有啲怕醜啊！我見到佢嘅表情。有現場嘅粉絲話：咁靚仔得唔得㗎？好啦，最後一個亦都係俾你特別而設嘅一個關鍵詞就係 gentleman。哇！好，唔該晒 MC。嗱，跟住咧亦都同你打個招呼啦。我見你都好似有啲怕醜啊，擺呢啲 pose 擺度係嘛？好，同大家打個招呼先啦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 MC Jennifer。嗱，其實咧 MC 我哋非常之熟悉啦，亦都知道佢咧係橫掃咗好多嘅音樂流行榜啦，演唱會飛咧亦都係好快咁樣賣晒啦，亦都創咗好多嘅紀錄。你覺得點解大家咁中意你咧？佢有啲驚，唔知點答好添。嗱，其實咧，我覺得我又唔敢講咧，好多人都好中意我嘅，但我係好喜歡自己嘅表演嘅。咁啊，中意嘅位喺邊咧？其實因為我覺得自己會喺台上面咧，我覺得我嗰種 all in 式嘅表演，即係我唔理後路，唔俾後路俾自己，盡全力去唱出嚟。咁我覺得嗰下，我覺得係生命燃燒緊啦。咁所以就可能係呢個原因啦。生命燃燒緊，好犀利喎！我見你頭先話咧，好中意自己嘅表演嘅時候，你啲 fans 喺度偷笑，你覺得佢哋偷笑啲咩咧 ？Hello， 哇，非常之開心啊！佢哋嗱，今日其實都有好多唔同嘅 artist 朋友去出席啦。你自己有冇話好特別期待邊一位 artist 嘅舞台，或者好想同佢哋合作㗎？我幾期待 aespa 㗎，係啊。頭先喺後台有冇見到佢哋咧？冇見到啊，係啊。咁但係應該轉頭會見到嘅，可能有機會係啊。好啊好啊，期待如果有機會，希望你哋都有得合作啊嚇。嗱，其實咧，淨係今年你都推出咗5首嘅新歌啦，咁亦都有好多活動啊、event 啊，同大家見面啦。咁其實今日我哋又可以聽到幾多首歌啊？新歌方面呢，今日好似係冇新歌添啊，好多都係啲好經典嘅作品。哇，咁仲正係咪啊 fans 們？嗱，我見到呢邊已經起哄啦。可唔可以透露少少有咩歌咧？嗱，你睇下佢哋咁熱情。有一首我好擔心嘅歌啦，叫做《目擊者》啦。哦，係啦，跟住就其他嗰啲轉頭聽到噶啦。哎呀，真係冇得透露再多啲啦，係嘛？好，咁不如咧，既然趁住咁多 fans 喺度咧，亦都同佢哋講兩句，有啲咩説話想同佢哋講啊？咁啊，多謝 fans 嘅支持啦，多謝富二代啦，多謝咁多位啦，令到我可以上到呢個舞台啦。咁啊〜轉頭加油 ，enjoy the show。好，希望你都 enjoy the show。Thank you MC。Thank you。可以去右邊呢一度咧黐上你嘅簽名版，多謝你。唔該晒 MC，期待你嘅舞台啊！